喲，歡迎大家收睇左望望右望望啊！我係記者米高啊！我哋收到街坊嘅爆料，灣仔區開咗間新嘅淘多多分店啊！我哋而家一齊嚟直擊一下啦！你咪淘多多老闆陸山，我哋係花灑台嘅記者米高啊！我哋個節目係左望望右望望啊！我哋今日專登嚟探秘你哋淘多多灣仔嘅分店啊！請問可唔可以同你做個簡單嘅訪問呢？嚟啊！想問下咧，點解你哋淘多多會成立咗呢個家私部咧？點解咁啊？首先多謝市民啦，同埋我哋啲熟客街坊啦，係啊支持我哋啦嚇。咁我梗係想攞多啲種類唔同嘅嘢嚇，希望帶俾我哋嘅支持者啦，係啦。咁我想問下你哋啲家私喺網上報道話只係799蚊就已經有一張梳化喎，有裝緊呢一張，就係呢一張啊！咁會唔會有啲咩質量嘅保證咁樣呢？咁會有嘅，係啦。咁點解咧？點解成立家私部咧？就因為我自己都喺淘寶賣過家私嚇，送到過嚟真係曾經試過嗰啲木板係紙做嘅，係咯，即係坦白講就賴晒嘢啦，貨不對版咯，係咪先？又冇得摸，係咪先？咁而家所有嘢都係我親自摸過採購翻嚟，跟就係話係過得自己個關，啊，咁合格嘅，係。咁所以就係基於呢個因素，咁我咪成立家私部咯。哦，原來就係咁樣啦。